型號貼紙，叫 send 俾佢。你喺側邊啦，你唔好搞佢，你哈囉就咁，你唔好搞佢啊！跟住買啦，我計我。你唔好掂佢啊，唔可以掂佢㗎。唔可以掂佢㗎，望下哈囉得啦。嗱，落翻嚟就睇到嘢。到我啦，等我6秒。啱啦，你6秒。6秒就贏。細佬去邊啊？大細佬。家姐儲緊氣喺度。兩個人捉你一定捉到啦。捉唔到㗎，你哋又捉唔到啊！因為我啊，冇錯。哎，出界出界出界！係啊，呢度成日都好大個鹹蛋喎。阿景睇晒啊，景啊！掂到未啊，家姐？掂到未啊？好痛啊個嘢，佢撞到嚿嘢喺度震啊！痛啊嘛！唔係啊，係嗰嚿嘢震啊！哎呀，係咪好痛啊？好大力啊！就係嗰個嘢震，冇流血冇流血，不過瘀㗎啦應該會。有啊，唔怕唔怕。笑都唔可以笑嘅喎。哇！就嚟得啦，就嚟得啦！喐咗，喐咗，佢係喐咗，唔係輸咗，係喐咗。喐咗啊，細佬，喐細佬要去翻後邊啦！加油啊，細佬！都聽唔到你講嘢。冇都冇喐。睇下邊個揾到先。頭先哥哥經過㗎，冇得提示啊，老爺！冇整到 BB 啊！誒，細佬就嚟揾到啦，可能家姐都好近嘅，未揾到。唔使收埋，你一望就望到㗎啦。係啊，喺你哋附近嘅就係。
要企喺度嘅，唔係趴喺度望嘅。細佬，你跑去邊啫？唔係，你哋又遠咗啦。頭先你哋最近嘅，係啊，呢個位置好近嘅，喺大細佬嗰度近嘅而家，細佬都好近嘅。嗱，我俾晒提示噶啦。嗱，睇下邊個搵到先啊！家姐好近啦，而家仲未見到。搞錯啊！好近啊，而家三個都好近啊！細佬，快啲啊，加油啊！呢度有冇啊？喺你哋呢度附近噶啦。哎呀，就嚟見到噶啦，家姐你隻腳高啲。冇啊，佢冇啊，我幫你遮住佢。細佬去哥哥度，或者去嫲嫲度啊，你一係。你唔可以望啊，直情。唔可以望啊，魔仔。係啊，你唔可以望啊，千祈唔可以望啊，你去嫲嫲度啊。唔可以睇啊！你兩個唔玩啦，你睇就唔玩呢個遊戲噶啦，你偷睇，唔好玩噶啦，偷睇。你一定喺上面嘅。可以慢慢噶，唔使跑啊。大細佬好近，講係有啊。你自己望啦。哇！搵到啦。細佬點都唔上邊嘅喎。起身啦 ，Kaden 唔好做。我想沖涼啊！我唔通啊！你唔好沖咯，你考啲細佬。大細佬近。見到啦，梗係唔會揸住啦，家姐。好啊，細佬上去揾下。有咩喺上面㗎？俾你提示啊！你又冚到啊？喺邊度？我哋講咗俾提示啊！喺條橋喎。誒，細佬上咗去咯，快啲啊！加油啊！條橋啊，家姐話。咦？跌咗落嚟。快啲啊！擺啦！唔好拎唔翻上嚟㗎，唔好擺呢度，唔好擺啲罅度。唔出去啊，魔仔，唔出去，唔可以出嚟呢個圓形啊！唔可以偷睇啊，全部。唔好話俾佢聽，我都話。梁希燕個遊戲唔係咁玩㗎。
Thank you.